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脆肉瓜釀墨魚膠。主要嘅材料有，我哋呢將脆肉瓜洗乾淨，刨去外皮，最好刨2次，然後跟住將頭尾切走，跟住就將脆肉瓜嘅一小部分先切走先，等佢呢擺喺個砧板上面呢都可以穩陣啲。再用刨呢將一片片嘅脆肉瓜小心咁樣平均嘅刨出嚟。我哋盡量呢用嘅力度都要平均啲，咁就可以刨出呢一片片薄片㗎喇。將脆肉瓜都刨到我哋自己夠用嘅數量之後，我哋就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仲一小嚿嘅甘筍，將佢切成薄片，再切絲，再切成細粒，跟住擺喺旁邊備用。我哋將墨魚膠放喺碗裏面，將剛才切好咗嘅甘筍粒撈埋一齊，將佢攪勻，跟住加少少調味料，我哋可以放少少嘅胡椒粉同1/4茶匙嘅鹽，再將佢攪勻就可以㗎喇。再落嚟，我哋就將墨魚膠釀入去脆肉瓜片裏面啦。我哋將一小粒嘅墨魚膠，將佢擺喺脆肉瓜片嘅正中間，將左右兩邊接埋嚟，然後跟住將剩翻落嚟嘅就收喺後面，將佢做成一個好似小種子咁樣。你睇下係咪好得意呢？我今次略嫌呢個脆肉瓜唔夠綠色，如果再深綠色啲就更加理想啦。做好晒之後，我哋就撲上一啲生粉，撲少少就夠噶啦。然後跟住我哋就將少少嘅油加入平底鑊裏面，唔需要燒得太熱嘅，我哋就將佢平均放晒入去個鑊。然後跟住我哋就可以輕輕煎一陣之後，我哋就加入清水，好似我哋煎餃子一樣。然後跟住就將佢冚蓋，大約煮佢2分鐘。2分鐘過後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反轉，煎到兩面都有微微金黃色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嗱，今次我就將呢一個釀墨魚膠做到佢個造型好似一粒小種子咁樣。等你喺嚟緊呢個端午節搞下新意思，食一個不一樣嘅粽。希望你哋都中意啊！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拜拜。